錯啦。所以畫嘅嘢咧，有陣隨隨便便畫仲好嘅。啊，好嘢好嘢，認真好嘢添。喂，陳啊，我啱買咗翻屋企擺就好啦，唔值幾多錢啫喎。唉，我唔買住啦。伙計啊，整個牛扒嚟啊？阿昌啊？嚇咩事？嗱，整個牛扒喎。你睇下個人，兩位呢啲咩事啊？哦，我愛一個 hot cake，哦玫瑰你呢？嚇？你愛咩啊？哦，我好飽，俾杯茶我啦。茶。喂，玫瑰啊，咁餓羅都有喎，咪咁大聲啦，我識佢㗎。你識佢？喂，阿肥啊，咩事啊？我爭2蚊就夠找數，你借2蚊俾我先。乜你咁㗎萬樹？我先食嘢㗎咋，咁你唔想我亂叫嘢食嘅咩？喂，冇就罷啦，唔該你唔好咁大聲啦。當然想下啦，梗掂嘅。萬樹，你仲認得我嗎？估唔到我哋差唔多唔見咗10年，我喺呢度見翻你啦。你係邊位啊？你唔記得啦咩？今日我個名就叫做玫瑰，但係10年前我叫做恩女啊。你想真下？恩女？啊，認得認得。如果你唔講出嚟，我就算認得都唔敢招呼你啊！你成個樣都唔同晒啦，咁梗係啦，響城市點同喺鄉下啫？而且我都出咗嚟咁多年啦，嗱你記得嘛？你嗰陣時喺鄉下出嚟嘅時候，我都仲係梳緊孖辮啫嘛，咁個樣梗係同而家唔同啦。恩女，到底我都見翻你啊！萬樹，你而家喺邊度做事啊？我都冇咩嘢做啊，畫下畫啫。畫畫？係啊。啊，講起畫畫，我想起啦。嗱，我哋喺鄉下嘅時候咧，你一見親我，就揸住鉛筆對住我猛畫噶啦。原來到底都係做咗畫家。你好嗎？好，好啊。啊，我都有啲肚餓，我都要揾啲嘢食下。咁你頭先又話好飽。萬樹，我今日見翻你，要請你食餐晚飯。點解咧？嗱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離開鄉下嘅時候，我應承過請你食嘢噶嘛。嗰陣時啊，我揾個鮮奶餅仔都冇啊。咁我今晚要補翻數啦嘛。咁點好意思啊？想起我哋舊時。
所以話人生嘅聚散啊，真係好奇怪嘅。李生，你呢條餅都唔食噶啦，不如請我食咗佢。乜嗰個嘢咁㗎？哦，嗰個就係過氣嘅紅歌女嚟，佢當呢笪地方係屋企一樣噶啦，佢真係幾可憐嘅。歌女嘅收場多數都係唔好噶啦。玫瑰，你想咩啊？啊，冇，我都想扯啦。哦，係咧，我都唔記得問你添，你嘅生活好嘛？好，我喺一間夜校嗰度做教員啫嘛。哦，咁咪幾好。啊，咁且順便去我畫室坐下，隔呢度好近啊，就唔阻你時候嘅。好啊，Julie，俾翻啲嘢我。Ừ. 你自己翻屋企啦。幫我埋單。